Hello，大家好，又嚟到 FX 事務所。係今日有 Anna、B Chan 同埋我男仔頭。好，咁跟住呢，今日我想講嘅嘢就係呢，我唔知大家有冇睇 Jimmy 歐陽喎，依家好紅嘅一個棟篤笑表演者。我冇睇佢個 show，但我平時有睇過佢啲片嘅。好似有朋友有睇。我喺 YouTube 睇佢嗰啲片先嘅，跟住佢嚟香港做呢，我即刻去咗搶飛，跟住。其實嗰陣時都幾緊張，就係因為我英文本身好差啦，跟住但係佢講英文咧就差唔多，佢90%都係用英文講嘅。香港做呢個棟篤笑，係咁咧我就覺得係一個嗰啲叫咩，即係有少少會考準備要考試嗰個感覺喺度啊。跟住我考完啦，佢考咗1個半鐘嘅啲神靈，我覺得我明70%左右啦。好唔好睇啊？其實幾好睇㗎，我覺得係我幾欣賞㗎，因為佢嗰個棟篤笑嘅 style 係有啲。因為香港講棟篤笑，你最諗起黃子華啦。咁但係黃子華嗰啲咧，佢有啲好多意思想表達嘅。咁佢嗰種咧可能都有意思想表達，但係佢比較做多啲生活化嘅一啲好笑嘅嘢，同埋講少少唔同種族嘅人嘅一啲好笑嘢咯。我覺得即係可能佢會講好多香港 local 嘅人同埋外國嘅人嘅分別啊，大概係咁咯。我記得係咁上下，但係都好笑嘅。同埋咧，佢好勁喎！佢喺紅館賣就5場咯，一翻嚟嘅。你知唔知佢咁勁啊？我唔知佢咁勁喎。幾值得睇㗎！如果佢好似喺澳門再搞，如果有，我建議大家都可以去試一試睇一睇。同埋咧，我想睇嘅，但唔記得咗搶飛啊！好賣喎。同埋你現場睇棟篤笑嗰個氣氛係同上網好唔同㗎。我係未喺現場睇過棟篤笑嚇！我以前喺紅館都睇過黃子華嘅棟篤笑，個氣氛係爭好遠嘅同上網睇，即係啲人一齊笑。同埋我想講咧，有一個心態好搞笑，我有啲位咧我聽唔明。但我見到其他人笑，我就逼住一直要跟隊笑。如果唔係就覺得我好似唔知人哋講緊乜咁樣，即係我就會好緊張咯呢個位。咁跟住咧好啦，咁完咗呢件事之後咧，我就一路問我有咁有1-2成我唔知佢講咩，我問隔離喂呢個點解？呢個點解？點解咁樣？點解好笑嘅？跟住我就問啦。跟住問完之後咧，我哋討論就係話其實香港人去到或者唔好講香港人。我哋全個地球嘅人有冇需要去學第二語言呢件事呢？因為我哋點解會開始呢個討論呢？就因為我哋喺 Facebook 見到一條片，咁好似係唔知 Google 定邊間公司啦。咁佢就話呢，係啦，有一個眼鏡直接可以翻譯對方講嘅嘢，兩個唔同語言嘅人直接翻譯。即係譬如你講英文話，我今日好攰啊，跟住我聽到中文就我今日好攰咯。直接翻譯咗呢件事。咁我就冇 delay 嘅，係啦，冇 delay 嘅。跟住我唔記得咗有冇 delay 啦，但係。嗰樣嘢就係我引申就係我仲有冇學第二語言嘅必要呢？因為我個 friend 呢，佢咁啱佢就係想話我諗住準備學其他語言，因為佢嘅論點就係呢：當你一個人能夠揸住8國語言，你會俾人一個好勁嘅感覺啊！因為你一識8國語言，你蠢嘅有個譜嘅人啊嘛，即係普遍嘅人都會覺得咁樣啦。咁我就講話嚇，但係我覺得好似唔使喎，依家有呢個眼鏡嘅話。我又冇咁嘅需要喎，除咗去 show off 自己之外，咁好啦，我哋今日帶出嚟呢個討論，Jimmy Master 究竟有冇需要呢？你哋覺得？假如我哋嘅科技係去到某一個進展，就係翻譯係冇 delay 嘅，係啦，即時翻譯咗呢件事。你哋覺得仲需唔需要學語言呢？我嘅立場，絕對需要。我覺得都係需要㗎。嚇？點解啊？我要釐清呢條題要界咗先。第二語言。即係譬如我哋而家香港人母語係廣東話，第二語言就係英文啊、外語啦，係啦，外語啦咁樣啦。有冇需要去學外語？我好支持學外語嘅喎。我都會想去學咯，但係雖然我唔叻啊，但係我都會覺得呢一樣嘢係一個文化嘅底蘊咯。但係嗱，我覺得文化呢件事就語言係文化其中一部分，但係語言不能夠代表整個文化。係嘅，文化入面係有好多嘢都代表一個文化嘅，即係例如你即係什麼衣食住行啊，一啲習俗啦，一啲你譬如香港以前留落嚟嘅嘢，咁樣呢啲都係文化。但係個問題係，你話唔學外語呢件事，我覺得係激進咗咯。Even 將來係有個翻譯眼鏡，即係完全翻譯。咁激進嘅位係咩啊？你咁樣係另一個，我以小朋友嚟計啦，因為你學得語言咧，正常咧就係由細學到大嘅，即係唔計你大個30歲半路出家就係學其他文啦。一個學習語言嘅過程入面，你會得到嘅嘢其實more定個語言咯。
即係你中間，譬如話你用中式嘅，我當啦，你用中文嘅文化去諗嘢，同你實際上講英文嘅人，佢用英式嘅 pattern 去諗嘢噶嘛。咁呢個 that's why 點解有啲咩港式英文啊錯晒，因為我哋用翻香港嘅諗嘢方法去講英文。咁其實佢係學語言係一個諗嘢嘅體系，某程度上。我覺得有少少唔同。我覺得呢一個 statement 我有唔認同嘅地方係學習嘅過程的確係會影響咗你嘅思維，但係唔正係語言，即係你學習數學、學習科學、學習歷史。所有嘢你當中都會有語言以外嘅嘢伸延咗出去學習。譬如我學歷史，我係會知道以前啲人原來咁樣，歷史係有一個教育意義，話俾我知原來我咁樣做我會出現個咩後果。咁科學我會話原來世界上萬物係由呢一個建基於呢件事，我先可以發展到其他嘢嘅。譬如話原來電係原來係一粒負離子喺度走嚟走去，所以產生電力呢件事。跟住我再去引申，我咪可以點樣用啲電啦？電又可以有咩用啊？咁我係一個思考嘅過程，係的確令你唔同咗。但係我自己，因為我覺得我唔可以太大聲講住，因為我語言學得唔好。咁但係我覺得學嘅過程喺語言學習嘅過程之中，我冇特別好令我思維有唔同嘅地方。嗱，呢個我有話語權啊！佢話説咧，細妹我咧就讀書非常之差嘅，咁但係咧我唯獨是外語方面咧，我有學幾種唔同嘅語言啦。你係就係嗰啲粗八角語言嗰啲啦，樣樣都唔叻嘅，即係我係好業餘咁樣讀咗都好幾年啦。係但我會話就係讀語言嘅過程入面，你無論你係唔係最後精於呢一個語言都好，你喺學嘅過程係打開咗一道門嘅，真係你會明白原來佢哋個語言體系係咁樣運作。呢個過程其實係快樂嘅，即係當然我唔係話強迫話，喂，你個細路仔一定要學八國語言，唔係。但本身學外語呢一件事，佢係咪可以咁物質化？就係話我有一個翻譯器，等於我識呢一個語言，我唔需要去學佢，可以取代到你學呢個語言中間嘅價值咧。即係例如我求其噏個例子啦，咁我本身係講廣東話啦，咁你讀書就被逼一定要學英文啦，係咪先？咁所以我本身中英文都係識啦。咁但係去到你學其他歐系嘅語言啦，例如法文、西班牙文嘅時候，你就發現哇，完全係另一個世界嚟嘅。佢入面係同你學英文係唔同嘅喎，但係佢之間咧又有啲相同嘅地方。其實你求知係一個過程嚟㗎嘛，其實係睇你點，取決於你點樣去睇求知呢一樣嘢。如果你就話我係純現實主義㗎啦，我最後咧我用得着咁我揾 AI 眼鏡幫我手咯。但係如果你係唔係嘅，你係覺得俾小朋友或者你自己去 enjoy 呢個學習呢個摸索嘅過程嘅話，我覺得 AI 完全不能夠取代。但我可以咁樣講就係，我唔係用眼鏡論啦，因為確實眼鏡都未發展到嗰一個 level 啦。我以前啱啱開始學外語嘅時候係未有 AI 嘅，咁所以咧你中間有好多要揭書啊，要買書啊，成屋都係嗰啲狗屎垃圾書啦。咁到依家我發現AI 真係咧，你一句就 gen 到成個意思出嚟喎。其實你話我有冇學 writing 嘅需要？你嚴格嚟講可以話我冇嘅，因為我只要一 gen 就有啦嘛。咁但係其實你調翻另一個角度睇，其實有呢啲 AI 工具反而係其實令你學得更加好，可以慳更加多嘅錢去學。即係你唔需要再買好多書啊剩啊，但係佢就可以取代咗呢啲書咁樣去幫你。但係可唔可以令你話直頭你唔需要學呢？咁我覺得唔係嗰樣嘢咯。我都覺得係要學咯，但係可能就未必話係好精通，係啦，但係你需要好精通，好似我哋咁樣有一個底蘊喺度咯。即係大概，因為我會係咁諗嘅，即係我係會覺得，萬一我哋即係好似而家電子支付咁啦，其實我哋有電子支付都有現金噶嘛。咁如果我哋個電子支付突然之間壞咗，或者俾人盜用咗張信用卡，其實我哋起碼有現金。但係如果我哋有一日係唔需要現金嘅時候，萬一俾人盜用咗張信用卡，我哋係冇任何方法可以支付。即係我就會諗就係，萬一我哋個翻譯系統突然之間可能壞咗嘅，我個人咁我咪冇辦法同 Anna 咁樣溝通咯。咁我覺得嗱，如果你話用現金同埋電子支付呢件事，我覺得係源於我哋依家呢樣嘢未普及啫。咁如果普及咗嘅時候，你係唔會覺得有一個呢個 concern，你唔會擺呢個 concern 落去。即係我認同一樣嘢係，如果嗰樣嘢我係譬如依家現金啦，我都有袋現金啦，全部都用電子支付，但我都有袋，係我認同呢一個位。但係因為源於未夠成熟咯。如果成熟到一個位係，原來我只不過係需要一個電話，我就全部嘢我搭車譬如我咁樣講，你依家香港你搭車全部嘢食飯全部我都可以俾現金，even 你篤串魚蛋你都可以俾電子支付，你都未必會帶現金啦。我覺得唔係咁睇嘅一個位就係，
你帶唔帶現金同你需唔需呢個國家仲需唔需要現金存在係兩件事。你可以覺得你唔用，但呢樣嘢可唔可以絕對消失？即係你可唔可以話，因為我今日咧就全部用電子支付，呢個國家同我回收晒啲紙幣，係啦，得唔得咧？其實唔得嘅，點解人要有退路咯？所以好似咁講，大陸依家連啲乞衣啊都係掃 QR code 㗎，但紙幣仍然存在，點解啊？買電話先喎，黑極都有個電話。係啊，真係減死貼個曲喺度㗎啦就，跟住呢個仲要係我屋企人同我講喎，即係唔知大山城嗰啲咁，跟住然後我係覺得哇好 mindfuck 喎，原來依家係先進到，即係佢哋電子支付係先進到咁樣，但係我覺得你話佢哋仲有冇管有紙幣咧？實有咯，即係人係要有退路咯，你唔可以因為哇依家有電子支付，我切斷晒所有退路。係。咁我想問，如果冇退路嘅情況，你覺得你衍生咗有咩問題啊？你可見嘅話，如果假設依家真係我當呢個國家全部紙幣冇晒，淨係得翻電子支付，我覺得係不變已經夠大鑊㗎啦。有咩不變先？其實冇退路已經係一個問題咯。如果我突然之間呢一個小社區斷網，我係咪呢一個社區今日唔使做生意？我今日有幾多嘅 financial loss 咧？咁我覺得呢個你就講緊技術上問題啦。唔係技術上冇任何一個技術係毫無問題咯。但係你知唔知依家咧？譬如我講上網先算啦。依家其實我哋係全世界都鋪晒光纖咁樣㗎嘛。係。咁但係咧，其實可能點解我哋咁耐以嚟都冇一次全個城市或者全個國家癱瘓呢？就因為其實佢哋將嗰個技術做到成熟咗，佢哋係咪有壞呢？係有壞，但係佢哋即時會搶修到，令你哋唔覺得佢有問題咯。即係我可能我嘅邏輯，我當然唔識 detail 啦，但我淨係知，譬如我今日駁住2條電纜、2條光纖，一條壞咗，我咪另外一條頂上，最多慢啲啫。咁但係調翻轉一件事就係，你呢一個所謂 technical 嘅問題，我覺得到呢樣嘢成熟嘅時候，就會有解決嘅方法咯。我覺得係本末倒置咯，即係任何更加好嘅嘢出現，佢都係一個更加好嘅選擇。但係又係咪要激進到去棄咗一樣你本身有嘅嘢咯？我有啲唔同在就係咧，我唔係棄咗一啲語言，即係所有語言大家繼續存在，只不過係我翻譯呢一 part、學習呢一 part。我係咪需要？我係咪可以唔用學習去做？嗱，因為我覺得有一個位係你當你要去進入一個文化，我當係西班牙嘅文化，我要學西班牙文，我先會了解到啦。咁但係呢，我哋依家會點樣講呢？我哋會話我要學咗西班牙文，我先去嗰度啦。但係如果我擁有西班牙文呢個技能去嘅話，咁只不過係 work 嘅問題啫。依家佢就係因為我哋依家呢個年代，除咗學習係冇第二個方法擁有西班牙文呢個技能。但係呢個眼鏡就取代咗呢件事，我擁有西班牙文呢個技能啦，咁我係咪可以代替咗學習呢件事？我就係覺得唔得咯，因為學習係一個過程咯，你唔會今日生個仔出嚟，然後第二日佢乜都學識晒，即係佢要學識樣嘢，佢需要時間。即係當然啦，你話佢係成本嚟嘅，但係你有得嘅就有失，咁你係少咗時間，但係多咗一個中間不斷去學，你俾你個腦係一個 training 嚟嘅。其實佢唔係話你今日學識咗完㗎啦，唔係，因為其實。就等於我自己嘅 mindset 入面，求學對我嚟講真係唔係求分數，我唔係個結果，我叫做喂我最後都用到西班牙文，我點解要去學？唔係，其實你要學一樣嘢就係你 enjoy 去浸入去嗰一個過程咯。咁但係如果你話純功利主義，你呢招係 work 嘅，但係咪真係成個世界喺教育圈入面，連一個學科都係可以咁功利？我係唔認同。我覺得即係好似譬如我哋而家學語言啦，其實你。學語言唔係一定話我要英文叻，而係我要學背後佢可能有一啲意思，即係好似數學咁樣。其實我數學即係當我數學唔叻，但係其實我慢慢喺學習嘅過程入邊，我會揾到啲邏輯噶嘛。其實你係訓練緊你嘅邏輯思維噶嘛，就唔係話一定係我要成績叻，所以要係咯，即係好似你咁講，唔係話要功利咁樣要呢一樣嘢叻咯，而係你背後學習係一個過程咯。我會覺得。我認同呢樣嘢㗎，我認同。譬如你學其他嘢，你當然過程嗱，好似你講嘅邏輯推理，我非常之認同呢件事啦。咁但係語言嘅學習過程之中，或者係我而言呢，我冇特別好學到好多嘢，同埋我諗緊就係成日，我細個已經好，我成日呢，我記得我5年班喊住口咁樣問我屋企人，我點解要學英文啊？點解？我真係喊咗成晚，因為嗰一日英文第2日考試，跟住我冇得睇電視啦。咁我喊住點解我要學呢件事先？跟住我屋企人就係同我講話，因為你唔識英文，你咩都唔識咯。但係點解會又係唔識英文咩都唔識呢？但係就係因為我覺得語言係一個俾我哋去進入其他知識嘅一個鎖匙，係啊。咁以前
即係我哋或者依家我哋都係要用人手打咗呢個鎖匙，用一個好長嘅時間5-6年嘅時間，或者 even 我哋香港讀12年書都係讀緊英文，用12年嘅時間打咗呢把鎖匙去進入去一個地方個知識嘅領域。呢個領域我有呢把鎖匙先入到去嘛。但今日我同你講，有一張智能門鎖卡，我買翻嚟一嘟，我入到去就可以進入到知識領域度啊！我去學習其他嘅知識。咁嗰把人造嘅鎖匙，個實體鎖匙仲有冇需要喺度存在咧？其實你攞到把鎖匙本身已經係一個 achievement 嚟嘅。即係你話打造嗰把鎖匙，由一個本身我當叻識英文啦，因為其實我哋通常都係細個就學英文咁樣，或者學中文英文咁樣啦。你細個老師就同佢講話你讀好啲書啊，你就可以點點點好拎英文好叻，你就睇得明英文書啊。我就當你嗰把鎖匙就係我今日擁有嘅英文知識，我可以睇得到嗰本書。但其實由你攞到嗰把鎖匙之嗰個 moment 對你嚟講已經係個成就咯。即係我自己認為學一樣嘢，你中間嘅過程係享受啦。我頭先所講啦，你都有你個電子門鎖卡一嘟就係啦。但個問題就係，你係咪實實在在擁有嗰啲知識呢？佢唔實在咯。你叫做你用到，但唔係你有咯。你用到，但係你冇咯。用到但係冇。咁但係如果我想問下語言嘅用途係乜嘢先？語言嘅用途係其實係溝通噶嘛？Michelle 你覺得呢？我自己諗緊另一樣嘢嘅，即係我覺得我點解要去好堅持，就會點都要學少少先呢？就係因為我一嚟我唔係好信機器啦，萬一佢真係翻譯錯咗嘅時候，咁其實起碼我自己會有個 concept 可能佢好似錯咗啲嘢，我會覺得有啲嘢唔啱咯。咁但係如果即係好似我假設呢一個科技已經好成熟啦，咁如果我今日要有一個演講啦，我嘅對手唔中意我嘅，佢黑咗入呢個科技入邊，然之後將我嘅演講稿全部都改變晒嘅時候，咁我咪自己唔知道發生咩事咯。即係如果我冇呢個知識嘅話，咁但係我覺得我認同一樣嘢就係語言，我即係好似阿海仔咁講啦，即係如果我哋學咗一啲好基本嘅嘢，然之後再用呢部機嘅話，一定會事半功倍咯。咁但係如果你話去到咁 extreme，直情 hack 咗你，跟住亂講嘢，咁你學基本都唔夠㗎喎，你要學晒㗎喎。但起碼我有一個退路先，即係好似而家信用卡我俾人 hack 咗，起碼我有現金。其實我覺得絕對嘅依賴就係危險。咁我想問一個問題就係，嗱，你講 hack，你都係演講啦。咁我如果轉一個角度去講，就係你依家嘅網上銀行、信用卡全部都係電子嘢啦，佢絕對有機會俾人 hack 啦。咁但係點解你都用啊？因為佢嘅利多於弊，佢都會俾人 hack。咁調翻轉呢個眼鏡都可以係利多於弊嘅喎，因為個弊嘅位就係你要學習一個語言，我覺得可能我語言天分低，但係要好幾年嘅時間。要嘅。咁呢個係我機會成本嘅問題。我有咁多時候，即係我打造呢把鎖匙，我認同我打造嘅過程，我會有其他嘅得着。但係我打造嘅時候，我最終其實我想做啲乜嘢呢？就係我打開一個知識文化其他嘢嘅領域，我去做呢把鎖匙去打開呢樣嘢啊嘛。咁用咗咁大機會成本去打開，又值唔值得呢？但其實你咁講嘅話，全部你根本就係不斷用電池卡咪得咯。你即係不斷用 AI，咁你中間其實完全唔需要 involve 任何學習嘅。其實數學都係㗎。係啊，你同一個理路去咁樣去諗，你話喂，只要我 AI 幫我學咗英文啊，咁我當你下一步係諗住讀醫啦，咁咧我就可以直接去讀醫啦。你咁 AI 都可以幫你讀埋醫，你使乜讀醫啫？喂，咁我再其實咧，我係認同你呢個觀點㗎，但係只不過依家可見嘅未來，我未見到科學或者其他嘢可以被呢個取代，而係語言係直接我感受到取代嘅威力，所以我先至咁樣咯。但係當有一日好似你咁講，我話醫生佢都係全部機器搞掂晒，人類係唔需要學㗎，我係支持嘅喎，我連醫都覺得唔使讀喎。即係點解既然有一樣科技可以滿足咗我做嗰樣嘢嘅目的嘅時候，我又點解要咁樣做呢？即係譬如我諗緊就係呢個時代嘅進程會唔會等於我哋以前用騎馬變到揸車嘅呢個過程呢？即係嗱，我養一隻馬，我起碼養到佢2-3歲先可以騎啊。咁車我一啤出嚟就搞掂。咁但係你話，喂，馬有感情喎，馬有乜嘢喎？馬有好多嘢做嘅喎。但係咁呢樣嘢係我覺得，咁點解依家會被車取？但係會被車取代？你嗰陣時喺騎馬年代，你可以 judge 佢架車嘅問題係燃料啦，穩唔穩陣啦，會唔會壞啦，同埋咩空氣污染啦，你有好多嘢可以 judge 佢嘅。但係點解車最後都係被廣泛應用？就係因為佢利多於弊咯。但係我哋車我哋有用，但我哋冇放棄我哋隻腳喎。
即係起碼就算有一日冇車，我哋都起碼用隻腳可以行到路。但係如果用你個 concept 就係我哋唔需要有腳㗎啦，我哋一淨係要有車就得啦。你覺得又係唔係啊？我唔你覺得認同㗎。我覺得唔。咁如果嗱，你依家覺得要腳嘅，因為係有啲唔方便嘅位啊，係咪先？嗱，我又當今日如果有一個好 ideal 嘅 case 出現咗，你用一個輪椅，你可以完全舒服地去所有地方嘅時候，你又覺得呢對腳仲有冇需要呢？我覺得死啦！我覺得我思維有啲唔同，我係反而係將我覺得我人要學或者你要做嘅喺外世界入面係 prepare for the worst 嘅，即係喺最差情況下，我仲可以乜，而唔係因為個情況好，所以我就呢個就靠嗰個技術，呢樣嘢靠嗰樣技術。好似你講醫生為例啦，醫生其實我呢個係頭號，我認為不能夠 AI 添嘅，甚至因為點解呢？我當香港有好多醫生，其實每一個嘅判斷係有所唔同。你點解會可以用一個機械去將佢standard 咗咧？咁同埋呢個世界上每一個人嘅體質係唔同，呢個 symptom 出現喺你身上，同嗰個人有呢啲咁 symptom，其實可能最後都要人嘅去判斷咯，因為係需要經驗，佢需要好多嘢嘅觀察。但係你啱啱講，而唔係一個機器入我有啲咩症狀，我就點。你話一啲譬如話全自動嘅手術臂，我覺得呢啲可以，但係 AI 可唔可以取代咗個醫生本人咧？我係覺得唔得嘅。但係你覺得？佢好多臨床嘅嘢啊，因為就係呢個問題啦，人係會有失誤呢個問題。如果 AI 能夠減少失誤，佢唔係一個好事嚟咩 ？AI 即係你話，首先邊個話 AI 冇失誤先？AI 失誤多到爆啦！即係所以你真係善用 AI 嘅人，你最後其實佢唔會信晒 AI 嘅。但係譬如你話醫生當病徵咁先算啦。你話可能依家醫生你有10樣病徵去判斷佢係咪傷風感冒。咁好啦，醫生就用一個好主觀嘅感覺或者佢睇法去做呢件事啊嘛。AI 就用客觀嘅條件話，只要你有流鼻水，你就係啦。跟住如果醫生嘅人嘅判斷可能話，你流少少唔算，你流急可能一滴嘅時候，有啲醫生覺得佢係好多，有啲醫生覺得佢係好少，有好多主觀嘅問題。但係如果可能 AI 嘅嗰個界線就係講緊話，你流5mm嘅鼻水就算係傷風啦。咁佢唔係將成件事清晰咗好多，去減少咗人為嘅失誤喺度咩？首先你點樣俾呢樣嘢一個規限？如果個醫生佢實得，佢漏咗做錯咗啲乜嘢，誤判一個人死咗，佢會釘牌佢成 AI 咧，你可以點啊？你告佢啊？呢個我啱啱正想講。但係咁你釘牌，最後我都係有事啊，同埋唔關事啊。個問題係呢一樣嘢，佢有冇一個正常嘅程序去懲罰任何一個失誤？你點樣懲罰一個 AI 啊？你叫佢，你以後唔准再出嚟做啊！即係你冇得叫 AI 唔出嚟做，咁你唔用第二個都用噶嘛？即係你會假定咗 AI 係都會有失誤，然之後我冇辦法追。唔係假定，係 AI，因為呢個世界冇嘢100%嘅，所以佢點都有失誤，係睇個 percentage 有幾大，同埋嗰個出嘅錯係邊一個範疇。咁如果今日出錯嘅嘢，如果人為出錯率係有30%，AI 出錯率係10%，咁但係你個理論係啱嘅，即係我可以追究醫生本人，但我追究唔到 AI。咁但係如果我 extreme 啲咁講，人為出錯50%，AI 出錯係5%，咁你又會揀咩啊？我覺得我都係揀人咯，因為點解咧？你要明白 AI 其實佢係 database 啊嘛，佢係收集你過往嘅數據，而醫學上大部分出現嘅病都係前所未見嘅。你嗰樣嘢都冇 database 攞咩嚟醫啊？呢個講得好好。咁如果嗰樣嘢冇 database 嘅時候，佢就唔可以話自己能夠應付呢個病。病係演化出嚟嘅，病同埋什麼細菌啦。當然我絕對係讀書唔係多嘅人啦，但我身邊都有啲患重病直頭要死嘅人。當然依家仲生勾勾嘅。佢哋經過不斷求醫，換咗 N 個醫生，直頭離開埋香港去做手術，最後得出個結論就係病係不斷去演化咯。即係佢實際上會發生喺自己身上嘅，佢甚至係冇過案例嘅。但係如果 AI 可以計算埋佢演化過程，或者演化到如何呢？你點樣同病毒？你點樣去將病毒嘅變嘅速度，又或者佢變嘅可能性有一個標準化？冇嘅。如果有嘅話，我哋根本就直頭唔會有 COVID 啦。咁只不過人類跟唔上佢嘅變化速度啫。人類跟唔上，但係人類可以望住呢一個變化，你可以揾好多人一齊去解決，即係有好多唔同觀點嘅人。但係你信晒一部機器一個。根本佢靠 database 做嘢嘅，而佢都冇 database 嘅，你用咩嚟信佢？佢連經驗都冇。我想問一個問題係，我都唔識醫學知識嘅，但係依我
即係我估啦，你其實人去揾一啲 pattern 或者去揾一個疫苗咁先算啦。其實佢都係依賴住一啲 pattern 去揾噶嘛，佢唔會無中生有噶嘛，即係可能 try and error 又好咩都好，但係所有嘢都係根據住科學同埋計算去做噶嘛。咁科學同計算呢一 part 唔係 AI 會強過人類嘅地方咩？我唔覺得啊，即係因為咧，你 AI 最強就係收集數據，同埋處理完之後得出一個結論嘅，佢唔信。處理病就係一樣你真係可能你前所未見嘅嘢，佢冇數據啊。然後你喺呢個時候信 AI，等於你唔信一個好有經驗嘅醫生，然後信一個毫無喺呢方面，即係呢一個病上面毫無 database 嘅機器咯。佢只可以分析同類型類似有啲乜，但呢樣嘢其實佢係前所未有噶嘛？你明唔明啊？我前排有個朋友嘛，就係佢係突然之間患咗個好奇怪嘅病，全身用唔到力，跟住突然之間一個禮拜就即係要簽晒話你可能死㗎啦！你全身突然之間有一個免疫系統爆，跟住就未見過呢個 case 嘅，咁佢最後就 send 咗去國外做手術嘅，跟住就大步攬過啦。咁但係當然佢中間換咗好多個醫生啦，但其實佢每一個醫生都係權威嚟嘅。咁但係因為我朋友都比較富有啦，咁最後不斷得翻嚟一個使咗好多錢嘅結論，咪就係病就係不斷演化咯。點解臨床係緊要咧？臨床純粹係經驗咯，但係你個機器都冇臨床過，即係中醫有咩望聞問切咁樣啦，你西醫就係佢哋有佢哋嘅分析啦。咁但係嗰部機器甚至冇見過你真人喎。咁嗱，我因為咁樣講，醫生呢樣嘢可能我哋遠咗啲，因為我哋都未，因為唔識啦。拉翻語言可能好啲。唔係，我哋拉翻語言呢一 part 先。我哋語言呢一 part 個討論就係有冇學習嘅重要性啊嘛。即係首先我應該界定翻個立場就係咧，我有冇否定語言本身嘅價值先？我冇否定呢樣嘢嘅，即係每個人每個國家佢哋有嘅語言係應該保留，係啦，應該存在嘅。只不過當我要去吸收佢嘅文化或者知識嘅時候，我過程之中呢樣嘢唔值得去做個原因。我拉翻去馬車呢樣嘢啦，就係話我想講嘅呢個新言位就係，其實語言我覺得有少少似交通工具㗎。其實係嘅，因為佢本質係冇價值，佢係令你去到目的地之後產生價值。即係譬如我講翻交通工具啦，咁我馬呢樣嘢，我去嘅過程之中，我嘥咗好多時間精力去 focus 喺隻馬車個馬身上啦。跟住，但係我最終去到個工作嘅地方啦，或者去到一個咩都好啦，佢嘅目的地，我先有一個價值喺度㗎嘛。車就係代替咗呢件事。好啦，咁我哋而家拉翻去個比喻就係語言啦。語言本質你係唔會產生我係可以產生啲文化價值嘅，但係普遍嚟講，我去擁有一個語言，我就係想知道嗰個語言當中嘅領域裏邊有啲咩新嘅知識啊嘛。呢個就係個過程啊嘛。所以我就係覺得可以用個機器去取代嘅原因就係咁咯。呢張點睇？你點睇？我好堅持自己立場㗎，我就係覺得唔會摒棄一啲原有就重要嘅嘢，只係會錦上添花。即係確實，我覺得語言係無論你溝通啦，定係你揾錢啦，定係你學術上面啦嘅追求啦，其實你冇咗佢唔會比起依家更加好咯。我覺得等陣先，唔係冇，係我用唔同方法獲得。我哋執着嘅位係唔同㗎，我覺得獲唔同㗎。得啊嘛。你獲得咗個眼鏡，唔代表咗你獲得個語言。點解？因為一旦冇個眼鏡，你就冇個語言咯。咁但係你點獲得？你都冇得過，你係借用啫嘛。咁如果咁樣計嘅話呢，我覺得用電話係咪一個好嘅例子啊？即係譬如電話裏邊有計數機，有打電話功能，有 send email 功能，有咁多嘢。佢其實某程度上佢都係遺棄咗好多以前傳統嘅嘢嘅喎，例如算盤。依家冇人識用算盤。我唔係話冇人啦，好少人識用算盤。起碼我哋在座咁多人都唔識用呢樣嘢，被遺棄咗喎。但係起碼有人會識用嘅喎。有人識用，但係我哋學習講緊嗰樣嘢就係你有冇學習嘅必要性喺度呢？即係依家係咪每一個人必要去學算盤呢件事？我覺得呢個比喻唔啱啊，因為呢算盤佢本身係個計算機，佢本身就係一個計算機，只不過好古早味嘅計算機，然後後來出現嘅什麼更加聰明嘅計數機啊，甚至可以入 program 啊，依家電話都有計數機，但佢由頭到尾都係部計數機，即係好似馬車同埋車咁樣。係啊，但係你講緊嘅人唔需要 second language， 係我依家直頭唔要部計數機，我用 AI 幫我計數。用 AI 計數係啊，用 AI 計數嘅問題，唔係同埋唔係，我覺得你冇咗數學能力咯。
好簡單一樣嘢，你咪冇數學能力咯。如果我唔學 second language， 因為我有個咁嘅 Google 眼鏡，咁我咪冇咗語言能力咯。我有嘅係眼鏡啫，我唔係有語言能力喎。你唔可以將有語言能力同埋有呢個語言能力嘅眼鏡將佢對等咯。因為部眼鏡佢唔係 insert 喺你身體，佢唔屬於你嘅，佢係一個工具嚟嘅啫。但係你認唔認同依家我哋好多知識，其實我哋會得到結果，就唔需要當中如何去做出嚟？呢個我唔認同咯，因為我覺得學嘢本身係求知咯。學嘢嘅求知人中意讀書嘅人，我自己唔稱得上係啦，但我係一個求知欲強嘅人啦。你喺揾答案嘅過程入面，其實就係學習嘅過程，而唔係我揾到個答案，我揸住呢一份答案，等於我學咗嘢咯。佢唔等於你學咗嘢，但係我要釐清一件事先，就係我認為嗱，我冇否定學習嘅過程係會有得着呢件事先。學任何嘢 even 你去學咗一個好咩都好啦，你學咩都好，你一定有得着係啱嘅。但係嗰樣得着就係話，我語言呢件事，原來我要付出嘅係好多嘅時間去換來就係嗰把鎖匙。但係可能我學完一個語言，即係譬如我咁樣講，我覺得我哋學習咗12年嘅免費教育，學咗英文之後，跟住我哋係為咗打開大學嘅唔同學科啊嘛，比如會計啊、法律啊、醫生呢樣嘢啊嘛。咁如果我將學12年學習語言呢個機會成本轉咗去學其他嘢，其實我哋可唔可以？你太理想化㗎。但我哋廢除咗 second language， 你唔可以假設只要我廢除 second language， 我就會用翻同一份嘅努力去學其他嘢，然後我就無啦變咗個program 啊什麼啦。你現實係好骨感嘅，只會有好多人都冇發掘更加多嘅學識，只係純粹佢學少咗嘢咯。但係譬如一個嗱，我依家咁樣講，當醫生嘅生涯啦，咁佢可能我先講終點，可能佢成30歲先可以做一個實習醫生，但係以前可能用好多時間，當然佢細個都要用一個，我唔好話佢12年都係學英文，佢12年裏邊一定有一部分嘅時間係學緊其他語言，即係學緊英文啦。咁如果將成個生涯向前，係咪？如果我語言已經唔需要再去學習嘅時候，我咪可以將成個醫生生涯褪前一步？可能我20歲就已經可以完成到呢個醫學位噶咯喎。所以呢個就係唔應該嘅位咯。點解呢？你諗下個咁樣 hea 住啊 AI 幫下你，嗰個幫下你，我就有排啦。我唔需要什麼中間唔需要什麼咩磨練。喂，大佬最後瞓喺手術床嗰個係唔係束手無策，係手無縛雞之力嘅病人嚟嘅。你咁樣將所有醫生嘅 quality 同埋佢可以成為一個醫生攞呢個牌嘅嗰個門檻降低咗，而佢同人命係絕對掛鈎嘅一個職業，佢就更加唔應該咁樣嚟。咁如果嗰樣嘢，我今日將佢全部分清楚，有唔同程度嘅學習內容嘅話，佢語言我當係一個 entry level 嘅一個學習內容。咁如果 entry level 呢個學習內容其實係已經幫你解決咗嘅時候，佢真正學緊嘅嘢係剩低嘅醫學知識。咁又係咪一個快咗進程啊？我唔信。佢冇否定到呢件事。我想中間插一樣嘢就係，我覺得點解語言係有必要存在？即係好似我哋讀書嘅時候，我哋有分理科人同文科人㗎嘛。我點會喺我未接觸到語言之前，我知道自己係一個文科人呢？即係我譬如唔係，我哋講緊 second language。係啦，即係我意思就係話，譬如我今日我唔學英文嘅，我點會知道原來自己英文係唔得，文科係唔得嘅，理科先得？即係我就係喺呢個學習嘅過程入邊，我去揾緊我嘅長處啊嘛。但係如果你而家直接就棄咗呢樣嘢嘅話，其實我連揾呢個長處嘅機會都冇。但係你唔係啊，你係揾緊，即係你係讀緊全部科目㗎，只不過係你中文你都照，即係你嘅 first language 你都會有喺度㗎嘛。佢冇阻礙咗你嘅發掘㗎。我覺得我只可以話，我第時如果我要做手術，你當我要通過波仔什麼，幫我做嗰個醫生，哇，英文都唔識喎。即係我覺得命都涼咗一半啦，已經。即係嗰個人學術水平咁低，唔好話醫啊，你連英文都讀唔掂喎。就係但係我哋，你同翻大陸求其揾個乞醫即係黑市醫生幫你做冇分別㗎。嗰啲唔係就係識醫術唔識英文。嗱，首先我都會咁諗先，但係咧我就係想講話，其實我哋係咪將英文同埋你嘅成就同埋你嘅嘢掛鈎咗咧？即係譬如我今日我唔好講話其他咩國家，我當係德國都好犀利㗎嘛。係。咁嗰個人唔識英文㗎喎，咁佢係咪代表佢唔得？其實唔係，即係只不過係你講緊醫生啊嘛。係啊，醫生。
咁先算啦。佢可能唔識㗎喎，我當佢唔識啦，唔好話咩啦。我當佢唔識英文，但係你唔可以否定佢喺嗰個領域上邊嘅權威，唔係用語言去衡量佢噶嘛。得嗱，我想講你唔識英文唔代表你係好，即係點講呢？一個好叻嘅人佢未必識英文，但係佢英文好叻嘅人，佢個人一定會比英文。即係一定唔會超差咯，即係佢因為點解呢樣嘢係要好花時間，嗰個人本身對學嘢係有追求，所以其實相對上我唔會話你識英文得天下，識英文係好好啊，好叻好勝，但係佢本身就願意去學，有上游嘅即係有上游心態嘅人咯。因為佢係一個，我覺得我嘅觀點係，佢會唔會係一個因果關係嘅問題呢？即係話，如果我係一個好犀利嘅人。我識英文呢樣嘢係大家會見到嗰樣嘢啦，咁但係唔係因為佢識英文，所以佢成為一個好勁嘅人啊嘛。咁等於個地下濕唔一定落雨。但係我咁調翻轉啊問，點解你覺得學少一個 language 會聰明咗，或者會比原本好？我唔係咁嘅意思，我係講緊話，我冇否定你學多樣嘢呢樣嘢嘅，但係我講緊話，譬如我哋依家值唔值得去學習啫？我哋講緊定係佢想去學另一樣嘢，即係我當係學心理學咁樣。係啦，譬如我依家我要係咯，我當一個醫生，其實我唔需要學語言嘅時候，我可以學埋心理學，我可以學埋法律，我有好多嘢嘅喎。但係將呢個時間，其實佢係會即係我宏觀啲咁樣講，就係將成個學習嘅過程推前咗一步咯，即係快咗一步咯。佢係會但係又咁講，一啲好 specific、好專業嘅學科，佢都係英文教。咁咪就係因為你連人哋本身用英文寫入面嘅內容你都睇唔明，要翻譯機嘅時候，你又點能夠話自己好熟讀呢一樣嘢呢？咁但係如果我當呢一樣嘢係我已經能夠睇得明呢，我如何睇得明係我嘅問題啫。但係我有呢個眼鏡唔代表你唔可以否定我睇得明呢樣嘢咯。嗱，好簡單，如果我哋呢個社區唔需要 second language 嘅話，即係佢冇規範啦。咁即係我哋有廣東話就夠啦，係咪？係。咁所以讀即係你用英文讀嘅嘢，對於嗰啲人嚟講反而會困難咗。咁佢你話有 Google 眼鏡就得㗎啦，咁樣咁我可以大家完美切換咁樣。但係你真係想學嗰樣嘢嘅時候，你係咪要咁取巧呢？我覺得又有科技幫手係好，但係佢直頭真係 shortcut 到不能再 shortcut 嘅時候。我覺得就整體大家嘅學術質素會下降咯。我自己咁樣諗啫，即係我當然可以有反駁。你要點樣定義學術質素先？就係你根本係當睇書，即係我當你睇書為例啦，你學一樣嘢啦，好，我當你學法律咁樣。其實你法律你有自己法律嘅英文咧，係唔係平時嘅英文嚟嘅？如果你要熟讀法律咧，你係要完全讀翻佢嘅體系嘅英文啊，或者點樣啦。你呢個時候你就話我有 Google 翻譯眼鏡，我就可以用中文去理解晒佢啦。但係咁人哋嗰啲本身就英文嚟，咁你夾硬用中文去理解佢，即係呢件事其實你唔係讀緊完整嘅法律咯。嗰樣嘢完唔完整啊？就係佢唔完整啊！你用你自己嘅翻譯，你用你自己嘅方法去解釋嗰樣嘢。我覺得呢個類比有少少唔啱在就係佢本身首先我覺得每個國家嘅法律體系都唔同。唔同㗎，唔同。我以翻英文，我哋嚟講，係啊，咁樣先算啦。咁但係如果你譬如去到啲咁專門嘅嘢，我認為係有需要學習，但係佢學習嗰樣嘢係你嗰啲所謂好特別嘅一啲法律名詞，呢件事係需要學習嘅。我認同呢樣嘢，因為其實你讀得專業嘅嘢，我唔當你法律啦，你當你心理學好未？同埋一啲文學嘢啦，或者藝術嘢咁樣啦。如果你唔係讀緊嗰樣嘢本身呈現俾你嘅樣，你仲叫唔叫熟讀佢呢？咁如果就係正因為我覺得求學唔係求分數，所以我先至覺得你要讀翻嗰樣嘢嘅本質係重要咯。但係我想講係你，譬如我當你心理學嘅書係一個本身係用英文寫出嚟咁先算啦。其實依家都好多其他國家嘅翻譯喺度出嚟啦。佢哋出好多日本嘅。咁我哋其實我哋係咪學習緊裏邊心理學嘅知識？我哋有冇落差？如果你係一個業餘嘅人，你咁樣睇冇。但係如果你係讀緊人哋個 course，人哋本身就係英文，你應該要遵從翻人哋咯。我覺得唔係遵從嘅問題。譬如我意思係我咁樣具體啲講聖經呢樣嘢
翻譯到全球都有啦。咁我香港寫中文嘅聖經同埋英文嘅聖經，最終佢本身表達嗰樣嘢有冇落差呢？因為喺我嘅視覺呢，我認為冇落差嘅，所以我就覺得其實翻譯呢件事就可以直接，即係呢個眼鏡嘅個價值就係在於我唔需要去揾一個印刷商去翻譯，而係我直接睇住呢件事我就可以翻譯咗咯。但係呢樣嘢我覺得有個誤差，就係宗教從來都唔係我哋一定要揀嘅嘢。佢唔係我哋嘅學科咯。我唔係講宗教啦，當然即係我講其中嘅例子啫。只不過係翻譯呢樣嘢，我令佢方便咗之後，其實應該我哋再 rephrase 個問題係翻譯去到即時能夠解決嘅時候，我仲有冇學語言嘅必要啊？我覺得有就係嗰個係一棟樓入面嘅鋼筋水泥咯。我覺得有嗰個位係始終，我覺得人都係要有個後備咯，就好似現金咁樣咯。係啊，即係我覺得萬一有一日呢一個科技係突然之間消失嘅，或者係點樣，咁我起碼我都仲有一個語言，第二個語言可以同其他國家交流咯。咁你而家有冇學啊？唔係，其實我想講一樣嘢咧，我 raise 呢個 topic 咧，最重要係 for 一啲唔想學英文或者學其他語言嘅人嘅一個藉口嚟嘅。我都想，唔係，其實我都想嘅，但我冇出發去做呢件事啊。我純粹點解今日嘅討論就係俾一個藉口自己去唔使學外語啫。其實係冇絕對對錯嘅，我自己覺得係。即係我覺得外語真係唔需要學得叻嘅，即係譬如我哋嘅 second language 係英文啊。如果依家變咗普通話嘅，我真係唔知啊，即係冇讀書好耐噶啦。咁咧英文嚟講，我覺得都要學少少咯，即係唔係話要去到好勁好勁啊，並拎白啦，唔係。但係你基礎你好骨幹嗰陣都要有咯。因為我覺得咧，嗱，我首先認喺呢個年代2025年呢件事，我絕對認同兩位講嘅嘢嘅，即係你需要學習外語係需要嘅。我係講緊話，譬如可能10年之後，當有呢個咁完美嘅硬件出現咗之後，改一下我就覺得冇需要啦。如果我10年後我生咗小朋友嘅話啦，又有呢個眼鏡啦，我都會要佢學語文。second language 我都會想咯，講真。我應該唔使喎。唔係，但係我覺得中英數即係呢3樣嘢，你本身個基礎你點都要識一啲佢入邊嘅邏輯咯。但係中英嘅佢學嘅我自己嘅立場啦，未必啱嘅。數學呢點解要識？就係因為你要建基於基本嘅 basic 嘅數學，你先可以學到深嘅嘢。即係譬如講緊深去到咩微積分啊嗰類嘢啦，你先可以做到工程師。所以你要建基於佢一路嗰個 base 啊，呢樣嘢不能夠被取代嘅係學習嘅過程啦，同埋佢有啲嘢真係要自己識咗先。但係語文點解係必須嘅呢？就係我認為佢係嗰把鎖匙咯。即係依家整體全世界都認為佢呢一把鎖匙係仲需要人手去打造緊，所以就變咗一個必須嘅學科咯。喺香港都係。我覺得語言其實真係一科藝術嚟嘅。你問我，唔係成扎人大家戴住眼鏡自己講翻自己鄉下話咁樣，都唔知呢度嚟邊度嚟。咁如果你當佢係藝術嘅話，佢係咪已經應該變咗係一個選修科？就唔係我意思，語言有佢嘅藝術，係你應該要學佢入面嘅嘢啊，而唔係佢等於畫畫。即係佢好似中文有中文嘅靚，英文有英文嘅靚。咁我咁樣問你，依家我哋中英文係必須選修，唔係必修科，一定要學。咁如果呢個眼鏡出現咗之後，你認為佢仲係咪必修科，定還是佢變咗一個選修科？你咁樣只會為副眼鏡創造咗最大價值，而你冇為自己創造咗最大價值。我自己認為眼鏡係本身係有價值嘅喎。你咁高度去依賴一個小儀器或者點樣，其實係你同個眼鏡之間最安全係副眼鏡咯，因為佢嘅需求係最大咯。而變咗你對所有人嚟講，你都冇增值過嘅。如果我揾啲 AI 勁少少嘅都可以取代你，咁人其實倒退嘅喎。就係有進階嘅工作咯，即係個分野就係嗱，依家你講緊倒退嘅問題就係講緊驚整體倒退啦。但係如果我哋嘅應該咁樣講，我哋而家語文係一個高低分野、成績分野嘅一個其中一個指標，係咪先？係。咁如果我他日佢唔係用呢個做指標，係用一個推理能力、數學能力，咁當然依家都有啦。但係佢哋嘅佔比再廣咗、再大咗，語言嘅佔比相對細咗。咁如果係咁嘅話，人類又會唔會倒退咗先？純粹我唔係講緊你考試上，係講緊你能力上。能力上都係啊。能力上要有咯，因為
你倒退嘅，我所指嘅倒退就係因為有 AI，所以我直頭唔學識個 language 啦。咁唔係倒退係咩啊？唔係佢，但係佢而家嘅。但係如果如果你話你都學，佢都學，你都學咁咪冇倒退咯。唔係，我都學嘅係我係學其他嘢。譬如我本身我要學我人生嘅時間，我係分開10份，咁有3份係學語言，3份數學，3份經濟，3份其他嘢分開晒啦。咁呢。我依家最後出嚟即係每人30%、30分咁樣啦。咁如果依家語言我唔需要咁多時間啦，我語言係0分嘅，咁我可能經濟、數學我各樣有40分嘅，咁我係咪一個倒退啊？其實我嗰100分都係喺度㗎，只不過係我嘅你咁講咪即係嗰啲中文合格、英文唔合格，有其他科超級5星星嗰啲係嘛？係啊，其實呢啲人你覺得佢哋係咪一個或者咁樣講，佢哋唔係一個冇能力嘅人嚟㗎嘛？佢哋係值得一個好嘅教育或者值得一個好嘅出路，但係因為語言呢樣嘢限制咗佢哋，咁變相其實會唔會依家先係一個阻礙咗呢？會唔會令人副眼鏡有咩？即係佢意思係 even 佢0分，但係佢個眼鏡都可以令到佢變成可能唔需要呢一方面拎分咯。係啦，大概個意思就係話，依家我哋因為冇咗語文能力嘅人，佢不能夠去吸收新嘅知識，所以佢哋會係啦，佢哋讀唔到大學。但係如果語言呢件事已經冇咁難啦，已經係一個眼鏡，我就可以吸收到最專業嘅知識。因為點解我哋要學？就係因為教育，我覺得係佢哋覺得你睇唔明人哋嘅嘢，所以你會好難去學習啊嘛。咁如果依家我話俾你知，所有嘢都係用主流嘅即係應該咁樣講。如果而家嘅所有最專業嘅知識係用中文寫嘅，咁嗰班人仲可唔可以去學啊？其實佢哋係可以學，有資格去學得明㗎咯。但係我理解你嘅意思，但係佢唔現實咯。我理解你意思就係，但係個問題係我唔可以話100% 存在即合理，但係我哋依家目前嘅教育架構係咁樣，即係如果你依家去咁樣有一個大嘅 twist，其實你對以前嘅人好唔公平咯。另外就係呢樣嘢你嗱，我當啦，你可以攞自己，即係你嘅意思就係你中意讀咩啦，係嘛？係咪咁嘅意思啊？你嘅時間分配唔單單淨係喺語文上邊咯。你咁樣變咗每一個都客製化，邊個去搞啊？搞咩先？即係唔係？你講緊你考試有咩讀大學啊？簡單嗰個位就係將英文變成選修科啫嘛，你由頭到尾都係。係啦，個概念就係變咗咁樣咯。但其他科目依然存在㗎，所以分高低嘅位就係其他科目咯。但係我覺得英文仍然存在，就係話我哋需要係我哋有呢個基礎能力去國際化，而唔係依賴一個國際化嘅儀器咯。咁國際化係咪淨係？同埋你諗下，語言本身就係一個社會流動嚟㗎嘛？你可以即係點解啲人要逼你讀英文？當然啦，我覺得香港填鴨式教育係有問題㗎啦。但係確實你學識有呢個英文呢個能力，我唔論你高低啊，唔論你講得好唔好，你識啦，總之，佢真係確實可以打到即係佢有呢個社會流動嘅功能咯。你可以跳入一個更加高嘅階層。可能我當其實我屋企出身唔係咁好，我身邊啲人出身唔係好好，佢哋好努力去讀英文，即係我唔係話絕對呢樣嘢啱定錯，但係確實你以後要往更加高嘅學術階層嘅時候，你要走入去人哋嘅圈子嘅時候，又或者你同一啲跨國嘅人去交流嘅時候，呢個都係你自己對你自己專業嘅自信嚟嘅，佢都係一個你嘅自己嘅 name card 啦。當然唔係話你英文就人上人，但個問題係你確實可以比你依家更加好少少咯。咁你覺得呢個觀念喺10年之後，科技又去到另外一個層次之後，你覺得呢個觀念仲存唔存在呢？語言太骨幹，我相信存在。好咯，不如俾啲觀眾講。但唔知觀眾我呢一集真係太深，就係純粹對唔住，純粹我想為自己嘅懶去揾個藉口啫。說服大家一齊懶。但係其實你問我係會想買㗎。如果有呢個眼鏡，我有一定買啦。我一定會買。我都會買去旅行用咯。我買完之後去日本已經係直接唔使煩咯。你問我就覺得都係要學下語言嘅，只不過係佢係 for usage，但佢取代唔到學術咯。我等呢副眼鏡我就唔學，但係依家我覺得呢一個年代都仲要係學嘅，我認同呢一樣嘢。好啦，咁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唔知大家會唔會太深入添？今次討論太認真。可能下面會好多人，我哋都想知道大家嘅意見咯。係咯，咁樣咯。好啦，我哋去到今日就去到呢度啦。好，拜拜。OK，拜拜。